喺唔遠嘅未來，人類終於學會與自然真正共存。呢個係一場關於自然共生嘅設計革命。自然共生設計師正喺用全新嘅眼光重新定義我哋與呢個星球嘅關係，包括生物科技、生態工程、空間設計、美學倡議等等。呢一啲唔再係分開嘅領域，而係融咗一體嘅創作語言。家裏嘅雀唔再淨係家具，佢可以呼吸，可以生長。植物從鳳季中自然舒展，陽光成咗最好嘅共生者。街道上嘅每一盞燈都成咗小型嘅生態系統。太陽能與花草共同呼吸清新空氣，亦都喺化我哋嘅心。建築唔再與自然對立，而係成咗鳥兒嘅家、昆蟲嘅庇護所。植物沿住人嘅紋理向上攀爬，開出屬於未來嘅花。設計師走進真實嘅公園，用數據與植物對話。每一株植物、每一隻昆蟲都喺顯示生態嘅秘密。微觀世界裡，人工材料、雨苔蘚、蕨類緊緊相擁，共同進化。雨水唔再係負擔，而係被溫柔收集、循環再利用嘅生命之水。水面倒映住嘅意義，亦都倒映出我哋對未來嘅承諾。人們再次學會觸摸植物，微笑重新回到臉上。呢個就係我哋正在創造嘅城市。植物與鋼鐵交織河流，成咗血脈。每一位設計師都喺用雙手描繪同一個遠景。人類與自然終將共生共融。讓我哋從今日開始設計屬於地球嘅未來。